歡迎大家收睇《醫生與你》。今日有我 Maggie 梁肯寧同胡志遠醫生 Justin 為大家主持節目。而家係農曆正月，我覺得呢排嘅天氣可以用4個字嚟形容啊，就係乍暖還寒啦。雖然而家日頭嘅氣温有成20幾度，有人甚至會着短袖衫，不過要留意啦，下個星期氣温會稍為下降，大家都要小心身體啦。Justin，我發現每逢轉季身邊都特別聽到好多人會咳咳聲咁樣喎。係啊，其實咳可以話係平日最常見引起唔舒服嘅症狀。事實上引起咳嗽嘅原因係好多嘅，可大可小。如果係咳極都唔好嘅話就要睇醫生徹底檢查，揾出背後嘅原因，盡快醫治啦。冇錯，所以今集我哋嘅主題就要講下咳呢個問題啦。而坐喺我身邊嘅呢位就係呼吸系統科專科醫生廖仲雅醫生，歡迎晒廖醫生，你好。廖醫生將會為大家詳細咁講解引致咳嗽嘅唔同原因同埋各種嘅治療方案。如果各位觀眾有問題想問廖醫生嘅話歡迎打嚟熱線電話25567281。我哋直到直播完結之前都會有專人接聽同處理㗎。而今集 on duty 嘅醫道值日生就係 Michelle 啦。大家好，我係 Michelle 啊。今集會 on duty 睇大家嘅留言嘅。首先我自己就想問下廖醫生啊，頭先 Justin 都講過啦，引起咳嘅原因係非常之多。咁其實點解咳係一個咁常見嘅警號嚟嘅咧？嗱，其實咳咧係一個身體嘅自然反應嚟嘅。咁咧其實個氣管入邊咧自己都會分泌一啲黏液出嚟嘅。咁如果咧我哋有啲譬如接觸咗啲病毒啊或者細菌咁樣咧，咁啲黏液咧就會將呢啲病毒同細菌黐住咗佢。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一個反射反應咁，將呢啲病毒嘅細菌咳咗佢出嚟，等佢冇跌落個肺入邊咁樣樣啦。咁同埋咧，有時我哋會接觸咗一啲，譬如一啲過敏源咁樣啦，譬如啲花粉敏感嘅病人咁樣咧，咁啲花粉跌咗落個肺度，又係用呢個方法將佢反射性咁咳咗出嚟，等佢冇刺激個氣管咁樣。原來係咁，但係咧，其實點樣分辨咳嗽咧係由感冒引起啊，抑或係其他疾病嘅咧？有冇話啲咩嘅疾病其實可能會引起一個長期咳嗽呢個問題㗎？我哋最緊要留意下咧，究竟我哋係有痰定冇痰？冇痰咧，我哋叫乾咳啦；有痰有濕咳咁樣樣啦。咁如果冇痰嘅咳咧，我哋其實都唔使太擔心嘅。有痰嘅咳咧，我哋要留意下啲痰嘅顏色啦。啲痰要深色或者甚至帶血咧，我哋就一個大嘅警號嚟啦。咁要盡快睇醫生㗎啦。明白，唔該廖醫生。如果大家好似我咁，有想知多啲咧關於咳嘅問題，就可以去到我哋節目嘅 Facebook， 又或者 WhatsApp 去55121286留言俾我哋，我會幫你向醫生發問㗎啦。好啊，唔該晒 Michelle。咁等緊觀眾留言或者打電話俾我哋嘅時候我哋繼續同廖醫生傾下先。我想問下其實好多人都試過咳嘅，有陣時係乾咳啦，有陣時係痰咳。咁我想問下其實引致呢兩種咳嘅成因係啲咩？同埋有冇話分邊幾種類型嘅咧？我哋如果乾咳嘅話咧，好多人都試過啦。咁有時我哋變咗有啲係譬如係氣管過敏嘅病人咧，就話夜晚咳得好犀利啦。哮喘嘅病人咧，尤其是都係夜晚咳得多啲嘅喎。咁我哋如果濕咳有痰嘅話咧，我哋一定要留意下痰嘅顏色啦。如果痰係透明嘅咧，好多時候都係啲氣管過敏啦，或者病毒感染引起嘅咳嗽。但係如果痰係有啲顏色嘅，譬如係黃色啊、啡色嗰啲咧，好多時候都係有啲細菌感染先至會咁樣啦。如果我哋發現咧痰開始有帶血嘅話咧，呢個係我哋比較擔心嘅症狀啦。呢啲可能我哋會考慮究竟會唔會係啲肺癌啊或者肺癆啊呢啲咁嘅症狀啦。咁如果話乾咳同痰咳嘅話有冇話邊一種比較難好翻啲？同埋如果咳得耐一路都唔好翻，會唔會有啲咩嘅併發症㗎？如果係邊種比較難好翻啲咧，通常都係濕嗰啲難好翻啲。濕嗰啲咧，通常都係有啲疾病去引起嘅，病毒啊、細菌啊，咁我哋要知道有呢啲啦。咁所以一定要揾翻個原因，根治咗個病因，咁先至可以好翻嘅。咳得耐咧，我最擔心就係如果一路都冇處理得好，變成肺炎咧，咁就手尾好長㗎啦。咁呢啲咳嗽嘅症狀咧，有冇啲常見嘅呼吸道嘅疾病係即係喺大部分嘅情況都係屬於呢啲嘅病引起嘅咧？如果我哋譬如冬天嘅時候咧，好多病人都會話有啲傷風感冒咁嘅嘢啦。咁傷風感冒都係因為啲病毒引起嘅。咁呢啲通常咧自己會好翻，大約7至10日內都會好翻㗎啦。但係如果係因為啲流感引起嘅話，好似而家咧係流感高峰期啦，咁我都聽過好多病人咧中咗甲型或者乙型流感。通常呢啲咧會發到好高燒，有啲病人燒到差唔多40度，咁啊周身骨痛啊、發高燒啊、咳得好犀利。呢啲咧就一定要用啲適當嘅藥物先可以好得翻嘅。咁有啲譬如鄧敏福呢啲咁嘅特效藥，我哋先好得翻。咁有啲病人如果係真係啲肺炎引起嘅話咧，咁啲痰有顏色啦，一定要用適切嘅抗生素先得。咁但係如果我哋見到有痰，啲痰入邊有血嗰啲咧，尤其是如果夜晚成日出汗啊、體重暴瘦啊嗰啲咧，我哋要懷疑究竟係咪肺癆啊？
咁嗰啲一定要做晒所有嘅檢查，然後落適當嘅肺癆藥物咁先得咯。嗱，因為即係咳嗽係一啲咁常見嘅症狀啦，又有唔同嘅呼吸系統嘅疾病引起。咁幾時要做一啲檢查咧？同埋有啲咩檢查係需要安排嘅咧？嗱，好多時候咧，如果咳嗽幾日內好翻嗰啲咧，其實唔使做啲咩檢查嘅。不過喺我哋胸肺科醫生角度嚟講咧，咳嗽如果多過6至8個禮拜咧，我哋當係久咳嘅。咁嘅情況之下咧，一定要做啲檢查 check。咁我哋會建議病人咧，至低限度都要做 X 光。如果 X 光都唔能夠睇得好清楚嘅話咧，可能我哋都建議做電腦掃描啦、抽血啦、流痰檢查呢啲啦。好啊，唔該晒。咁如果初起咳咧，其實情況唔太嚴重嘅話咧，唔少人咧都未必會即刻睇醫生啦，可能會選擇休息下、忍下口咁就算啦。咁我哋開心組合 Mola Mosi 咧都有關於呢方面嘅迷思，我哋一齊睇下。BB，你揾緊啲咩啊？你有冇見過啲朱古力啊？之前買咗一大袋嘅咧。我見到啊，我仲食晒添，喺晒呢度啦。嗰啲我啲珍藏嚟㗎，你同我食晒。BB，唔好嬲，唔好嬲，唔好嬲。唉，你咳啊嘛，咳咧就唔可以食甜嘢㗎喎，所以咧我已經幫你消滅晒啦。嚇，咁病啊，仲要食得健康啲，知道冇？咁你搣個橙俾我食咯。呢個唔得，呢個你都唔食得㗎喎。橙有維他命 C， 點解唔食得？BB，咁你係有所不知啦。我聽人講啊，橙入邊咧有隻叫檸檬酸嘅嘢咧，係會刺激喉嚨㗎，越食咧就越想咳嘅。所以咧，我一口氣咧已經將全屋嘅橙全部食晒，除咗佢，我一陣間都打算將佢消滅埋㗎啦。呢樣又唔食得，嗰樣又唔食得。我諗全屋最應該消滅嘅只有一樣嘢，係咩咧？就係你啊！唉，唔好嬲啦。究竟咳係咪唔可以食橙或者甜嘢咧？廖醫生啊，究竟咳係咪唔可以食橙或者係甜嘢嘅咧？嗱，其實咧，如果橙係有啲維他命 C 咧，對咳嗽病人嚟講係有啲幫助嘅。不過因為橙啊、檸檬啊、奇異果啲咁酸嘅嘢咧，其實會刺激個氣管㗎。通常咧，我都叫啲病人咧唔好食呢啲酸嘅嘢。咁如果真係要食生果嘅話咧，都係建議食蘋果啊、香蕉啊呢類會好啲咯。醫生啊，咁除咗酸嘢之外咧，即係其實我聽人講食甜嘢都唔好嘅喎，係咪真嘅咧？嗱，其實咧西醫我哋就冇話叫病人戒口嘅。不過甜嘢嘅話咧，有啲人話覺得嘢淡啦，其實就未必嘅。不過咧，我建議就盡量唔好食咁多啦。至少食得太多，咁真係會有啲淡嘅。咁我哋其他嘢我哋都建議病人咧唔好食啲辣嘢啊咁樣啦。因為辣嘢咧其實好刺激個氣管嘅。咁同埋酒精類飲品咧，佢揮發咗就涼涼地咧，氣管都即刻收縮嘅，其實都咳得好犀利。所以凍嘢啊、酒精啊、辣嘢，我建議都唔好食咁多啦。所以即係西醫又好少叫人哋戒口啦，但係頭先聽你講，即係酸嘅嘢啊，或者頭先講一啲刺激性嘅嘢都唔食得㗎喎。咁仲有冇一啲嘢喺飲食上面要留意咧？嗱，其實咧啲婆婆都成日都想醫生講啲有啲戒口嘅嘢嘅方案啦。我哋都建議啲，尤其啲老人家咧，千祈唔好食凍嘢，咁啊飲多啲暖水啊、暖嘅蜜糖水啊，其實嗰啲好有幫助㗎。好啊，唔該晒。嗱，如果有痰咳咧，喉嚨有陣時真係好難受㗎。咁 Mola Mosi 咧同樣有呢方面嘅困擾喎，我哋一齊睇下佢哋發生咩事啊！BB，你做緊啲咩啊？啲痰塞住個喉嚨，又咳極都咳唔到出嚟，好辛苦。咁我咪上網睇下啲咳痰嘅方法咯，試咗幾個都唔 work 嘅。BB，咁即係你咳咗成朝噶咯喎，咁大件事啦。咩事啊？你係咁咳，你話一陣間咳到連喉嚨都損埋，你話點算啊？咁但係啲痰塞住個喉嚨，唔咳出嚟點得㗎？忍住啊 BB，你都係想冇痰啫嘛。其實我哋唔一定將佢咳出嚟㗎，我哋可以將佢吞翻落去㗎嘛？唔係啊嘛，啲痰有菌㗎喎，咁樣吞落肚咪仲傷身？唔係 ，BB 你諗下，我哋胃有胃酸㗎嘛，胃酸咪可以殺菌咯，好過你而家咳又咳唔到，又咳傷個喉嚨啊！嚟飲啖水，吞咗佢咧。咁核突，唔要啊 ！BB， 信我啦。啲痰咳極都咳唔出，
咳得多係咪會傷喉嚨㗎？將啲痰吞落肚又得唔得咧？到底咳得多係咪傷喉嚨嘅咧？將啲痰吞落肚又得唔得嘅咧？我哋又要請廖醫生解答啦。嗱，其實咧，如果咳得多咧，係會傷喉嚨㗎，因為嗰個錯咳嗰個動作咧，其實係我哋會扯傷啲肌肉啦，同埋有啲人咧咳到聲帶都沙咗㗎。其實咧，最近我哋發覺有啲病人咧就咳到即係好痛啦，話啲肋骨好痛，一照 X 光咧發覺裂咗骨㗎。咁呢啲好多時候都係啲後生仔喎，因為後生仔先至夠力去咁樣咳法。我哋發覺婆婆咧反而冇咳到裂骨嘅，佢哋都唔夠力咳。但係啲後生仔咳得太犀利係會裂骨㗎，呢個唔可以忽視啦。咁如果係啲痰吞落肚又得唔得嘅咧？嗱，其實咧就痰咧，我哋頭先都講過啦，痰係我哋本身呢個氣管有啲分泌物咧，就會黏住嗰啲病毒啊、細菌啊咁，跟住我哋一個反射反應咧，將呢啲嘢咳咗出體外嘅。咁咧其實嗰啲嘢係污糟嘅。不過如果真係吞咗落肚嘅話咧，個胃真係有胃酸嘅，咁真係消化咗呢啲咧，其實都唔會令到個胃發炎嘅。其實如果真係好唔方便，或者你吞咗落肚，唔使太擔心嘅。明白。嗱，如果真係唔想吞啲痰落肚，但係有陣時係真係好難咳出嚟嘅，咁啊，尤其啲小朋友啊、老人家啊咁樣，咁啊會唔會話拍痰又會幫到咧？同埋有冇話邊啲拍痰嘅位置啊或者手勢咧，會幫助呢啲痰咧容易咳到出嚟咧？嗱，其實咧，我哋如果好多痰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考慮用啲化痰藥先嘅。因為化痰藥咧，譬如有啲粉狀嘅化痰藥啦，咁痰化咗稀啲咧，其實係容易啲咳出嚟㗎。咁同埋有時咧，我哋飲啲暖嘅嘢咧，啲痰又自己會稀啲㗎，咁容易即係將佢排出體外。都唔得嘅話咧，我哋可以考慮即係拍痰嘅方法啦。其實有物理治療師咧，專門幫醫院入邊嘅病人去拍痰嘅。咁我啲家屬可以跟下啲物理治療師學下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基本上你向前烏個身，咁個頭低少少嘅時候咧，咁用力好似係掃風咁將啲痰拍咗上頸嗰度咧。當你烏低身嘅時候係容易啲咳咗出嚟㗎。好，唔該晒廖醫生。呢個時候咧已經有觀眾打咗電話嚟咯。電話旁邊有李小姐，你好，李小姐有咩問題想問醫生咧？你好啊，醫生，我想問下咧，我係咳咗好耐咧，keep 住有睇醫生，但係都好似唔斷尾咁樣啊，會唔會咧有會影響到變咗肺炎嘅咧？需唔需要去睇下問下醫生，其實使唔使照下個肺有冇事㗎？廖醫生。嗱，其實咧要揾翻啊，你需要揾翻嗰個咳嗽嘅原因。咳咗好耐咧，可以好多種原因，可以係啲氣管敏感啊、哮喘啊，甚至真係肺炎都可以嘅。如果我哋要揾翻個原因嘅話咧 ，X 光係其中一種方法。但另外都建議流痰啦、抽血啦，做啲檢查穩陣啲啦。好啊，唔該晒。咁第二個電話咧就係劉小姐喺度喎。劉小姐你好，有咩問題想問醫生咧？你好啊，醫生。我咧其實氣管咧係比較敏感少少㗎。咁咧，如果轉天氣咧或者環境咧污糟啲，就好容易咳得好犀利嘅。咁我好擔心，如果咳得唔好嘅話咧，會唔會變哮喘啊？嗱，成年人哮喘係有嘅，不過好多時候咧，哮喘都係小朋友開始有哮喘咧，大個就再翻發咁樣啦。到成年人先有哮喘嘅機會唔係太大嘅。不過咧，好多時候呢啲久咳咧，其實可能係啲氣管過敏嚟嘅。氣管過敏咧同哮喘咧，其實症狀非常之相似，用嘅藥物都似嘅。咁可能其實咳得耐咧，我哋留意下究竟其實係咪氣管過敏引起，未必個個都係哮喘嚟嘅。如果真係要斷症哮喘咧，可能喺醫生度要做多少少檢查，例如啲肺功能測試啊，咁先可以真係斷到呢個症狀出嚟。明白啦。Michelle，你嗰邊有冇收到觀眾嘅提問呢？有收到啊！有位觀眾叫 Jason 啊，佢話咧就問中咗新冠之後，佢個喉嚨咧成日都會好痕癢啊、氣促啊，令到佢瘋狂咁樣咳嗽，已經持續咗2個月啦。想問下長遠嚟講，會唔會係肺炎嘅徵兆咧？呢個問題咧，好多病人喺臨床上都問我哋，因為新冠啱啱過咗咧，好多病人中完新冠之後咧，有啲好長期嘅咳嗽啦，咁我哋會將佢定性為呢個即係長新冠嘅症狀啦。咁啲病人都形容就好似有條毛喺個喉嚨度撩住咁樣，咁咧好想咳咗出嚟又咳唔到喎，忍又忍唔到喎。咁有啲病人咧形容話咳到咧好似有啲病人話直情搭地鐵嘅時候咧好想咳，又忍唔到，要喺下一個站落咗地鐵嗰度，落下一個站咳到眼淚水都飆埋，先上得翻架車度。咁有可能呢幾個鐘頭唔咳嘅喎，但一咳就咳到飛起。咁呢啲好多時候咧都係新冠之後嗰啲氣管過敏嚟嘅，未必係肺炎嚟嘅。可能好多時候咧，就算照肺咧都未好清嘅，可能都係啲氣管過敏。咁呢啲時候咧，病人揾醫生睇咧，最緊要係食一啲氣管過敏嘅藥物。咁其實好幫得到手㗎。咁即係要記得去睇醫生食藥啦。另外咧，有位洪先生就想問下，點解到夜晚嘅時候會特別會咳唔停嘅咧？咳到又瞓唔到覺喎，有冇啲舒緩嘅方法佢可以做嘅咧？
嗱，首先咧要睇下先生咧係咪因為啲鼻敏感啊，或者鼻水倒流呢啲啦。如果你平時日頭嘅時候咧，啲鼻水咧就唔會跌落即係跌咗順流咁落咗去下邊咧，咁就唔會刺激到個氣管嘅。但係如果我哋瞓低嘅時候咧，咁啲鼻水咧就會積住一滗喺個喉嚨後邊咁樣啦。咁一跌落個喉嚨度好刺激㗎，咁啲病人咧就會不停咁咳夜晚嘅時候。咁所以睇下究竟係咪鼻敏感引起先，咁用啲適當嘅鼻敏感藥物可以幫到手啦。第二，我發覺咧，其實有啲病人咧，如果氣管過敏嘅話咧，要留意下究竟嗰啲氣管過敏咧係因為啲咩原因引起。我哋發覺咧有啲病人咧，如果係因為啲塵蟎敏感咧，一瞓落張床度咳得好犀利嘅。我哋都試過有個病人咧就話，佢話咳咗幾個月都唔好。咁我哋同佢做咗啲敏感原測試咧，發覺原來對敏感啲塵蟎嘅。咁再問清楚啲，發覺原來嗰個男士一個人住6個月先換一次床單嘅。咁所以每晚一瞓落張床度就咳到飛起，就因為太多敏感源喺張床嗰度。咁所以我哋可能要做翻啲檢查，睇清楚個原因係乜嘢。不過好多時候都係氣管過敏引起啦。唔該，廖醫生。好啊。咁一般醫治咳嗽嘅藥物咧，其實有邊啲種類咧？同埋通常要食幾耐嘅咧，廖醫生？嗱，咁我哋如果通常都去睇醫生咧，都會俾啲咳藥水啦。咳藥水都分開兩種嘅，有一種咧就係止咳嘅咳藥水，而一種咧就係啲去幫你化痰嘅咳藥水啦。不過呢啲咧都係只係會醫到個症狀。我哋其實最緊要揾翻咳嗽嘅原因，去醫治咳嗽嗰啲真正嘅，即係譬如背後原來係因為啲病毒感染啊，用翻啲病毒藥啊；如果細菌感染，用翻啲抗生素，最緊揾翻個原因先。咁其實其他啲藥咧，例如收鼻水啊、咳藥水，都係只不過醫治個原因，唔好就咁盲目去藥房買啲藥。你最緊揾翻個原因。不過咧，始終好多人咧都會自行去一啲社區藥房買呢啲嘅咳藥水啦。咁服食呢啲咳藥水嘅時候咧，有啲咩要留意咧？嗱，咳藥水咧最緊要跟翻嗰個醫生個指示咧，幾多毫升就幾多毫升，唔好食過量。咁同埋啲咳藥水咧，其實普遍都好眼瞓嘅。咁我哋建議，如果要揸車嘅人士，或者要操縱啲機，要用啲要操控啲好大型機械嗰啲人士咧，最好就唔好食完咳藥水就去翻工啊，或者揸車咁樣。同埋咧，好多病人都發現咧，原來咳藥水食完之後係有啲便秘嘅，所以我都建議病人如果真係食咳藥水嘅話咧，通常都係要食翻多啲生果蔬菜啦，好緊要呢樣。同埋最後要睇咧，有啲老人家咧，其實有前列腺嘅問題嘅。咁我哋都建議，都試過有啲老人家食咗啲好勁嘅咳藥水之後咧，會屙唔到尿嘅。所以如果老人家真係睇醫生，記住話俾醫生聽有冇呢個前列腺嘅問題，有嘅話咧，醫生會開啲唔會影響前列腺嘅咳藥水咧，咁免得佢屙唔到尿仲辛苦。好啊。咁講到睇醫生食藥醫咳啦，冇啦冇時兩位主持咧有啲迷思喎，我哋一齊睇下。BB，你冇事啊嘛？做好辛苦啊？我咳到個人冇晒力啦。咁你食咗藥未啊？啲藥尋日食晒啦。點解你唔早啲同我講啊？咁我即刻去睇醫生啦，行啦。唔啦，我都咳咗成個禮拜，啲藥都好似冇咩用咁嘅。唉，我唞下嘔下可能就會好噶啦。飲啖水先啦。唔係喎，如果嘔下就可以好翻，咁個世界邊使醫生㗎？唔係啊，計好話，一於我同你去睇醫生，我叫醫生開啲抗生素俾你，咁應該快啲好㗎啦。點解要食抗生素啊？抗生素聽到個名都覺得勁啦，應該好得翻㗎啦。唔得啊！你咳得咁嚴重，我哋而家即刻去睇啊！行啦 ，B B。唔係啊，我俾你激到氣咳啊！你冇聽過嘅咩？抗生素係唔可以亂食㗎。仲有啊，而家醫生係唔會話病人想要抗生素就開俾佢㗎。又好似有聽過嘅，不過可能咁咧，醫生見到我個樣咁有誠意，肯開咧。B B 你冇事啊嘛 ？B B 係咁咳好辛苦，食抗生素係咪會快啲好咧？廖醫生啊，咁食抗生素咧係咪真係會快啲好嘅咧？相信呢個問題咧好多觀眾都想問啊，同埋廖醫生啊喺咩嘅情況下，醫生咧先會考慮開抗生素俾病人嘅咧？其實咧，大部分病人嚟睇醫生咧，都希望醫生開抗生素，好似我哋啲戲劇中入邊個主角咁樣。係。但其實我哋都唔建議咧，所有病人都開抗生素㗎，食得太多咧，其實有抗藥性㗎。咁所以醫生都會因為個病人個情況而選擇開唔開。如果咧病人只係乾咳或者痰根本係透明顏色咧，可能都唔係因為啲細菌引起。呢啲情況之下咧，其實唔使用抗生素㗎，用其他啲止咳藥物，譬如嗰啲氣管過敏藥啊、咳藥水啊，其實已經夠晒㗎啦。
如果要開抗生素嘅話咧，我哋通常都會係因應真係有需要先開啦。咁同埋咧，我哋通常都係建議病人開咗抗生素咧，一定要食晒成個療程。我哋見到好多病人咧，其實嚟咗醫生開咗抗生素之後咧，佢食咗2日啦，見到自己好翻少少就自己停咗佢，咁反而仲衰㗎。咁樣令到啲細菌咧有啲抗藥性咧，之後要再去醫治啲細菌就特別難㗎。所以醫生開5日食晒5日佢，咁但係醫生會因應個情況之下，需要就開咯。有啲時候咧就真係要考慮抗生素啦，不過亦都有好多人士咧本身就有慢性咳嗽嘅問題嘅，例如哮喘啊、慢性阻塞性肺病啊，或者其他一啲過敏情況。咁啊，我哋平時日常生活有啲咩嘅留意可以減少呢啲慢性咳嗽嘅症狀嘅咧？嗱，其實咧，我哋呼吸科醫生咧見得最多就係啲食煙嘅人士啦。咁喺我哋如果問係點可以止咳嘅話咧，第一樣真係要戒煙先。咁另外咧喺呢個時候咧，雖然話我哋已經唔使戴口罩啦，但係尤其是而家流感高峰期咧，發覺最近好多細菌喺係細菌同病毒喺社區度流傳，好似最近成日都見到啲甲型乙型流感啊咁。戴口罩其實好有幫助，嗰層口罩係真係篩走咗好多啲病毒同細菌咧，咁你真係好預防到感染。同埋我哋都建議咧喺呢段時間秋天啊冬天咧，其實政府都會有出一啲流感嘅疫苗㗎。我哋都建議嗰啲人。尤其是如果係啲譬如高危嘅人士、長者啊、小朋友啊，咁我哋都建議去接種呢啲流感疫苗，咁預防到一啲疾病感染就冇咳得咁犀利啦。咁日常生活上咧，我哋都建議病人係做多啲運動啦，強化翻啲肺功能啦，同埋就建議係飲食方面健康啲，唔好食咁多煎炸嘢都有幫助。好啊，唔該晒廖醫生同我哋講解咗咁多咧有關咳嗽嘅問題啦，包括咳嗽嘅成因啦、症狀啦、治療甚至係預防方法嘅。咁其實咧，我哋平時咧都要做多啲運動啦，均衡嘅飲食啦，有充足嘅睡眠、適當嘅運動等等咧，我哋保持一個強健嘅體魄咧，都可以有少啲咳啦，同埋少啲其他嘅疾病嘅。今日再次多謝晒廖醫生嘅講解啦。咁我哋下一集咧，我哋就會同大家講下咧長者喺春季嘅一啲嘅保健貼士啊。咁春天咧係萬物復甦嘅季節啦，咁喺中醫嘅角度咧，正咧就係我哋調理身體啊，甚至係養生嘅一個好時機嚟㗎。不過啦，春天又多雨啦，濕氣又好重，要點樣可以幫助祛濕呢？如果想知道更多有關祛濕嘅內容咧，就可以留意我哋下一集嘅內容啦。我哋今集節目時間夠，拜拜。